真係冇嚟錯喎！有 Vicky 神啦又有基哥啦，仲勁啊！仲有校長添，好多名人嚟過喎，同埋份量真係好大。不過老實講啊，唔係以平價著稱嘅。呢個咧叫招牌肉丸粥，哇，19蚊一碗。就講下個炒牛河啦，哇！原先我仲話人哋貴啊，價錢係好似係32蚊嘅。咁鬼大條，咁我決定咁噶嚇，夾俾佢。師傅喺度整緊杏仁餅啊！現場製作真杏仁，咁樣整㗎，好正㗎。觀眾早晨啊！而家啱過9點，我所在位置係中山石岐啊。今日過嚟做咩咧？先講下先。今日夫人都係冇陪我一齊，因為落雨嘅。咁啊，今日過嚟咧食，據說係中山最好食嘅炒牛河。係咪有咁巴閉咧？唔知啊嚇。無魚都要嚟食。咁咧就喺啲橫街窄巷裏邊嘅。咁喺呢度行過去咧，咁啊喺路上咧都好大雨啊！啱啱開車嘅時候有毛毛細雨，咁然之後一路開喺高速公路上邊就變得好大啦，差唔多到中山嘅時候，差唔多落高速嘅時候啊，咁還好啊，嚟到石岐呢度咧又細翻，咁啊而家勉強唔使開遮都仲得，就喺前邊轉左嘅啫，咁啊應該唔係好遠啊。講下呢個餐廳啦，我其實留意咗佢好耐㗎啦。之前同老婆嚟，我都話：喂，不如過嚟試下啦。但係佢又不以為意。佢話：啲好食嘅。咁我又唔明啊，點解會有中山啲美食係會唔好食嘅咧？我唔認為係咁啊。佢個名叫浩輝啊，應該中山人都知道㗎啦嚇。之前咧早1-2個月到啦，咁啊睇我最中意嗰個汽車頻道咧，佢有飲食咧，佢都有嚟過。咁我決定揾機會真係過嚟試下啦咁。咁啊就係今日啦，唔係呢間啊嚇，係前少少轉過去嘅。呢度都唔錯喎，永記美食，坐喺騎樓底食最好食嘅啦，好似幾好喎。嗰度如果冇位嚟呢度食啊，佢係食腸粉嘅呢個，咁啊仲有蒸餃子啊，係啊，我先頭兜咗好耐揾停車位，呢度咪又有停車位。不過中山呢邊停車唔貴嘅，5蚊個鐘，頭30分鐘免費。喺呢度應該喺呢度行過去嘅嗱，嗰度寫住黃色嗰塊牌，睇唔睇到？早知先留成架車喺呢度咧，嗰度有指住嗰個位入去。但係咁樣啊，我以為喺嗰度入添。咁啊，好好啊，嚟到而家都唔使開遮啦。OK， 呢場雨咧係會降溫，確實而家咧都唔需要着短袖啊，着翻長袖都仲得㗎，勉強頂住檔㗎啫。喺呢度入去嘅，我諗除咗食乳鴿以外咧，即係排除晒所有食乳鴿嗰啲餐廳咧，呢個喺中山小食啊、石岐小食啊，都算排名比較前嘅。我打算食嗰個炒牛河，再加個肉丸粥。天氣凍凍地，好啊！過嚟嘅路上，還好啦，唔算太塞車，因為該翻工嘅人都翻工，該未翻工嘅人都未翻嚟。咁高速公路順德嗰段我有少少塞咯，行廣珠西線大概1個鐘頭到啦，要大笪地喎。就喺呢度肉丸大王啊！咁啊，所以肉丸粥就係一定唔可以錯過。咁仲有炒牛河，有位啊，正，有豬腸粉添。坐外邊可以啊，真係冇嚟錯喎！有 Vicky 神啦又有基哥啦，仲勁啊！仲有校長添，好多名人嚟過喎。仲有視帝啊，正。餐廳咧就係咁啊，唔係好大嘅啫。農曆新年假期啊，睇社交媒體佢哋係好火爆嘅。咁然之後有少量戶外部分咯。老闆係本地人，咪應該咁講嘅，應該係收銀嗰個哥哥。應該我估係老闆個仔啊，我估嘅咋嚇，好後生嘅。
後生到同個女大咗3、5、7年咁上下嘅年輕人嚟嘅。我估應該係佢爸爸，因為相係睇到㗎，睇到佢老闆嘅樣啊，同阿校長啊影相各種咯。咁啊，相信咧喺香港嘅社交媒體呢間餐廳都應該係幾火爆嘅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肉丸粥，哇，好實淨喎啲肉丸，粥底就唔係嗰種好結嘅粥底嚟嘅，同埋份量真係好大。不過老實講啊，唔係以平價著稱嘅。呢個咧叫招牌肉丸粥，哇，19蚊一碗啊！真係唔平啊！好老實講嚇。咁眼見係會呢啲係手打肉丸嚟嘅，你見到佢嘅形狀咁不規則就知道啦。有目測應該係8粒吧。仲有我而家聽到佢哋炒緊牛河啊，應該幾好味啊！我唔知食唔食得晒嘅，連埋中午飯一齊食啦。咁食完呢度之後咧，我應該係會去飲杯咖啡嘅。聽講喺公園對面有杯咖啡係唔錯。咁同埋先頭我開車經過步行街，見到都整得幾靚喎。咁如果時間許可嘅話，我可能會去步行街嗰邊行下。不過你話夠唔夠夜晚旺咁啊？梗係唔夠㗎啦啊！炒牛河嚟啦，落嚟咧就講下個炒牛河啦。哇！原先我仲話人哋貴啊，價錢係好似係32蚊嘅，咁鬼大條。咁我決定咁㗎嚇，夾俾佢，因為咧食到亂七八糟係唔好嘅。就算係我自己食翻都係啦。咁夾俾佢睇下，中午我再食啦。只能係咁啊，牛肉都多㗎。我打算食少少算啦。哇，好鬼多個份量真係。嗱，夾咗幾輪啦已經。我諗好似面前呢一個膠盒咧，我諗佢應該係握實啲盒半都有嘅。哇，超多牛肉。要夾翻啲牛肉落去。不過咧，咁樣嘅做法咧，就係嗰啲芽菜肯定係會冇咁爽脆㗎啦嚇。同埋其實而家睇見啲牛肉都唔係，唔係啲芽菜都唔係勁爽脆嗰種咯。作為一個早餐咁嘅份量應該夠。呢啲唔好夾落去啦。咁樣咧嚇，不過都係我自己食嘅啫。同埋個筷子係乾淨嘅，就算老婆食都唔會炸型咯。同埋睇見個底都唔多油喎，係咪？幾好啊！夾多2件牛肉俾佢咧，超誇張。其實如果可以連呢個都打包都得嘅，又冇必要啦，食晒啲肉丸佢。你睇佢哋嗰個節目咧，嚟到都係據說呢度嘅煎餃都係唔錯。哇，好多人嚟喎！同埋我見到有一班人嚟到似係香港人咯，唔知係咪啊？哦，隔離仲有位嘅原來。熱應該就先食個炒牛河先啦吧嚇。份量就冇得輸啦，已經係。我以為30幾蚊收咁貴，原來咁大碟。啲牛肉係好多，好實淨，同埋品質好高啲牛肉。有熱過，但唔係好多蘇打粉嘅感覺。牛肉係好好原汁，非常之好。嗰啲粉咧，未夠窿邊咯，係啊，可以再窿啲就好完嘅，同埋鹹咗少少。咁但係其實都係好高質素，我認為。廣州人就冇食到咁鹹嘅牛河，要再窿少少。配埋呢個幾好，可能配埋個粥會更好。呢一份早餐咧，如果再加埋一個煎餃，我諗我哋一家3口咧，可能仲有少少食剩酒係啊！呢個煎餃好好啊，啱先講過。我滿意呢個牛肉，好滿意。
就到個肉丸粥啦。哇！呢啲肉丸咧好吸引。同大家講個古仔，係我小時候同我香港嘅堂弟嘅故事嚟嘅。咁佢以前咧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都會跟住佢爸爸媽媽翻嚟廣州探親，即係探下我爸爸媽媽啦。咁啊過年嘅，咁啊後來搬咗屋之後咧，去咗港園路住嘅時候咧，咁啊啲物質係開始豐富咗啦嚇。咁啊大概係90年代尾80年代尾啦。咩食粥，我老豆啊唔知去邊度買咗粥翻嚟，定唔知自己煮嘅，跟住買咗啲肉丸翻嚟。我同細佬咧就抌咗落個碗粥嗰度，將啲肉丸抌落啲碗。我邊有咁樣食？我未見過喎。咁但係佢又話好食喎。咁我就成日奇怪啦，唔通係香港係會有咁樣嘅一種食法嘅咁？咁啊當時係不以為意啦。咁及後咧到而家，我都年紀慢慢漸大，先知道其實原來廣州係會少啲肉丸粥嘅。中山最多，係中山最多。呢粒肉丸真係冇得輸，食起身嘅口感咧係似牛丸嘅，好似，非常之咁彈牙之餘，裏邊咧亦都唔會食到有筋啊，冇嘅，完全冇嘅。咁有少少要粉味，好輕微，好輕微，但係佢冇話攞其他嘢去掩蓋住佢，就係一粒肉丸嚟嘅啫，連冬菇都冇落添，真係唔知算唔算好彩啊！淋魚嚟又都仲幾大添，同埋就算落雨咧，都見到有幾多街坊過嚟食嘅，開個電雞過嚟買又有啦。行過嚟又有，因為隔離咧其實就係步行街嚟㗎啦。好多人係會去步行街之餘，順便嚟埋呢度嘅。咁啊，包括興中廣場啊，其實都喺後邊嘅旗江河嗰啲，全部喺晒呢度附近，全部喺呢度附近。咁我相信我哋嘅觀眾應該都大概知道，旗江橋喺邊啦，步行街咧，興中廣場嗰個位置㗎啦嚇。嗱，譬如前邊呢條藍色線，其實行過去咧，就已經係步行街嚟㗎啦。落雨天咁浪漫，食碗粥真係幾好啊！凍凍地，凍食粥最開心。不過咧，有個小問題咧，就唔係人哋嘅問題，係我問題嘅。我哋廣州人咧就食得冇咁鹹嘅，佢哋可能多多少少有啲客家，中山啊客家咁樣，都係會稍為鹹咗丁點兒啦。不過係可以接受到個範圍內，就唔係嗰種鹹到要不停飲水啊，不是。因為廣州人係探個頭嘅，尤其我老婆而家煮飯唔落鹽喎，快食啦嚇！食完之後睇下雨細啲，去步行街行啊，或者開遮過去啊嚇！我見到有兩隻大灣雞咯喺步行街繼續食粥，我會推薦大家會嚟呢度啊！大家如果離開中山嘅話，喺步行街附近咧，唔似廣州。步行街呢度附近咧係好多美食，只要你願意行多幾步，即係嗰啲地道嘅美食，好似我而家呢一間咁啊，都係有好多。春天嘅雨咧，總係令人措手不及嘅，同埋佢咧係唔會一浸就過咗去，係會落好耐嘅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而家咧就啱快架車換咗對拖鞋，我而家就飲咖啡，咁啊順便亦都行下步行街啊。相比起假期，確實今日唔算多人。另外今日亦都係一個工作日嚟嘅嚇，所以路上咧冇乜人啊，再加埋落雨，同埋有少少凍啊已經。我哋喺度等燈，咁啊再講多次交通路線先啦。我哋就喺呢條路行入去轉左，咁啊到得到嘅。咁啊或者你行翻大路都得嘅，好近旗江河，好近嘅啫。咁另外咧，啱好鏡頭遮住咗啊！呢度行過去咧就係嗰個應該叫中山國際大酒店啊。有中旅巴士翻香港嗰度咧，可能因為深中通道開通咗，感覺上咧石岐呢邊咧高樓大廈好似越嚟越多咁啊，有幾棟起緊嘅。我嘅正前方，大家見唔見到麥當勞嗰3個字咧？嗰個 M 字啊，其實就係步行街嚟嘅。我講嗰個旋轉餐廳啊，因為就喺呢度上邊咯。係咪叫
中山國際大酒店咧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嘅。再行前少少個麥當勞嗰度咧，就係摩天輪嗰個位置咯。呢度仲有喜訊啊，唔係叫民信，食雙皮奶嘅，都順德美食喎。呢度又有一間叫鳳食，其實我哋都未食過嘅，有機會可以試下。又或者哇，呢啲響仔呢個係食我食排骨飯嘅，甚至乎仲有呢個係雲南米線。前呢度咧就係步行街啦，都唔係話完全冇人嘅喎。仲有大灣雞添，兩隻嘅係有金馬騰躍香山。如果嚟到中山，應該都會嚟步行街行下啩。大概半年之前啦，佢呢度就進行咗個翻新工程，咁啊封咗半條路嘅。咁啊究竟而家又係咩樣咧？係咪又係賣翻以前嗰啲咧？咁啊唔知啊嚇，行下先。金嘅。啲商業真係好一般，好老實講冇乜特色嘅，因為你唔會話好似永慶坊，大家上一集有睇我哋去永慶坊就知道啦，係幾有特色嘅，所以先至吸引到客人咁啊。一唔係你係專門做食嘅，呢度都開咗間崖口煲仔飯喎，不過冇理由咁早食煲仔飯嘅，而家10點都未夠，係要有多啲餐廳啊先至好㗎。呢邊咧就係食甜品嘅。個趙記仲係多咗啲賣食物嘅鋪頭喎，咁咪好咯。呢個係賣嗰啲手信嘅，我估應該係，因為你中山其實有好多呢啲㗎，淨係杏仁餅都夠晒多啦，甚至乎仲有崖口雲吞麵添，不過未開檔。或者呢個中國銀行舊址下邊係賣鞋嘅，亦是如此啊，三香瀨粉。牛雜嗱，咁咪開始識做咯，係真係嘅，一定係要有美食咧，先至吸引得到人過嚟嘅。之前咧行錯咗啊條路，我認為佢哋而家慢慢行翻條正確嘅道路。無論你係牛雜都好啦，唔好理佢點都好過嗰啲賣衫邊鬼過嚟呢度買衫啦。老實講，嚟呢度睇下呢啲古舊嘅建築物，又或者行下博物館，我就唔行啦。既然咁啱嚟到，又嚟呢度睇下呢個博物館。呢度係講下中山以前嗰啲歷史嘅，譬如話佢哋以前咧就已經係做杏仁餅㗎啦。呢個應該係擔挑，我哋會稱之為即係稱下有幾重嗰啲器具啦嚇。中山以前啲茶莊就係咁嘅，喺度賣茶咯，復刻得幾好喎。仲有布匹店添，呢個係博物館嚟嘅。跟住工商業興起啦。仲有呢啲大家知唔知係咩？我估左邊呢個燈嚟嘅，我估㗎咋。哦，以前係賣雲吞嘅，雲吞呢個賣雲吞個煲喺中間，咪煮雲吞。呢度有幅相嘅，咁可能客人就坐喺呢度食過，我估㗎咋。中山都好多海外華僑嘅，世界各地都有。通常就係去歐洲、拉丁美洲、日本，都係要經過廣州。同埋咧，中山都係會去舊金山嘅，咁即係三藩市嗰邊都應該好多係中山人啦，依家。如果喺三藩市嘅你哋又係祖籍中山嘅，會唔會你哋嘅祖輩就係咁樣過去美國嘅咧？呢個仲勁，呢個叫亞光鋪啊，賣亞光嘅。江亞調轉咗嚟到亞我，隔離就布匹，即係講明當時中山啲工商業都係會比較發達。至於呢度就係碼頭啦，我坐船去邊咧？去美國，呢個應該唔係嘅，上邊有寫嘅五桂山路徑，中山瀕臨大海嘅水陸交通，
有船啊往來廣州、澳門。弘治年間已經有28艘船啊去廣州、南海、順德啊、江門啊、新會，甚至乎去澳門仲有12艘。如果有澳門嘅觀眾，會唔會你哋祖籍都係中山嘅咧？唔出奇啊！嗬，我仲去天字碼頭添。以前啲船就係咁樣樣嘅啦，仲有得煮飯食添。呢度仲勁啊！佢上邊寫住咧係大廟遺跡啊，係天后廟嚟嘅，始建於明朝萬曆25年。咁啊喺乾隆年間啦、嘉慶年間翻修過嘅。咩意思咧？呢度即是話咧，呢個博物館啊，喺落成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咗呢個遺跡，就將呢幅牆保留咗落嚟啊，就俾參觀明萬曆啊，至少都嘉慶啦，嗬！哇，仲有木樓梯添，個樓梯中間唔係木嘅，呢邊係木嘅，呢啲最好唔好摸啦。咁呢一層咧就主要講而家呢個主題嘅就係廣東嘅狀元啊，有邊啲狀元嘅？咁我哋繼續上3樓。呢一層咧就主要係講僑商啊，即係海外嘅僑商咧翻到嚟創業啊，翻到嚟內地創業咁啊，梗係立足於中山嘅啦。澳洲香山華僑香山即中山啊，咁啊建立咗先施、永安、新生、大新4大百貨公司，咁啊引入國外百貨業嘅經營模式喎，好新潮嘅，又會有啲咩賣咧？呢度應該揾到答案嘅。目前呢度係講先施公司，係賣呢啲嘅，有花紋嘅。碗啦，啲器具啦。至於圖片呢度睇見就係香港先施公司舊貌，有冇香港觀眾話到俾我聽？依家都好似仲喺度。呢個係咩地方？甚至乎連英國倫敦都有分店㗎噃。至於呢度咧就講廣州啊。14年喺長堤就創立廣州先施公司，即係而家嘅華夏公司嗰個夏字佢會唔會用錯咗咧？我唔知啊，因為唔係用呢個夏嘅好似。仲有好多西洋嘅玩意啊，呢啲酒杯、啲樽、呢啲罐。呢個係應該係賣花露水、香水、虎牌商標啊。甚至乎仲有女士嘅高踭鞋咧，嗰陣好新潮嘅噃。呢個係公仔嚟嘅，呢個唔係真人嚟嘅，不過好真啊做到。我離遠都見到點解呢幾個人咁樣喺度坐住嘅，賣鞋，西洋鞋。至於阿郭先生咧，就係賣蔬果嘅果欄，永安公司，永安公司創辦人郭樂先生。我之前喺澳洲揾食嘅，咁然之後就喺香港辦呢個永安百貨啦，跟住仲有涉獵到銀行啊、保險啊同埋紡織添，可能係賣喺一啲雜誌，係月刊啊，即係可能係一啲時尚嘅雜誌啦。俾當時國內嘅人睇，哎呀，原來洋人佢哋係咁樣打扮嘅。呢啲舊報紙都好多嘢睇喎，有賣香梘嘅啦，又有跑冰場，會唔會係即係呢個啊？會唔會係溜冰嘅地方咧？我估係。仲有抽獎添，彩票啊，應該係慈善獎券。同埋人壽，呢個仲勁，呢個係彈珠機嚟嘅，好新潮嘅。永安集團啦，就有呢啲產業喎，喺悉尼啦、香港啦、石岐啦都有佢產業，甚至乎梧州都有添。
廣州大東，原來大東酒店係佢哋嘅都犀利。至於面前呢度介紹嘅就係新公司無線電話。面前呢個咧係民國啊進口嗰陣進口嘅美國煤油爐，美國凍啊嘛，唔係呢個係煮食用嘅，下邊又擺啲煤油咁啊煮食咯，應該係煲水嘅。至於面前呢個叫做大新公司，咁啊呢個我哋廣州人係會聽過㗎啦嚇。以前嘅南方大廈咧就叫做大新公司，後來咧喺中山五路咧就開咗間新大新，咁啊都係百貨業嘅。賣下啲西洋嘅玩意咁啦，譬如話呢個係小鋼琴啦，咁佢係澳洲華僑嚟嘅。一啲美食街先唔好講佢嗰啲美食係咪好有中山特色，起碼有啊！遊客嚟到求咩啫？買衫嘅唔通呢個賣乳鴿嘅，有個咁得意嘅公仔喎，呢個應該係一隻乳鴿嚟嘅，呢個係賣隔離就翠玉環，但係未開工。石岐乳鴿特色小食，隔離呢邊係賣手信嘅伴手禮。咁咪好咯，真係好啊！暫時我覺得好滿意添啊。雖然我唔會再買嘢食㗎啦，我係為咗嚟飲咖啡。仲有名創優品啦。如果先頭冇帶拖鞋，我就可以喺度買對拖鞋嘅。仲有兩個公仔添，呢個係有版權嘅。前邊亦都會見到大灣雞咯。咁上邊嗰啲舊名咧，公司舊名啊，先施公司嗰個係咩啊？銀業信託保險，即係金融嘅咧。以前係做，我掛翻啲牌上去，人壽咁啊好咯。遊客一方面係食啦，第二影相。如果你又係千篇一律嘅，我不如去正街係咪？仲有涼茶賣添，1978中山老字號人山涼茶，咁靚咁樣坐住飲涼茶喎，好過飲咖啡啊！行街上邊嗰啲裝飾都整到好靚，因為佢係翻新過，但係修舊如舊㗎，唔係話拆咗佢起個新嘢咁，不是的。而係喺外牆有翻新過，有啲舊嘅咁啊，重新做過佢，掛咗啲得意嘅公仔上去。小紅書影張相啊，好吸引到客人過嚟嘅。呢度仲有呢個南洋味喎，南城巷。呢個餐廳靚喎，遊客咪中意呢啲咯。南洋風味印度飛餅啊！賣馬來西亞美食嘅，係啊，馬來西亞美食，仲有酒館添，賣啤酒嘅，喂，好型喎呢個，因為唔飲得酒啊，揸車，好型喎真係，都好多，真係正咗好多，大家快啲嚟，有機會真係嚟啊！唔買唔食嘅，行下都好，好過以前全部都係賣嗰啲咁嘅，嘥氣嗰啲咧，我唔想講啊，真係嗱，咀香園咁大隻字。1918啊！師傅仲喺門口度做緊添，我過去睇下啦。師傅準備好之後，呢度仲有個記憶館，呢個係免費㗎。咁啊，講翻以前呢條街係點樣嘅面貌，而家又點解變成咁咯？正喎！免費嘅嘢就係最貴嘅，我得2張相嘅啫，唔好意思啊。華僑嗰啲書信啊，以前又有英文㗎啦，坐船啊去美國啊呢啲咁樣咯。有機會翻嚟睇，裏邊音樂聲就太勁啦！呢度仲勁，呢度叫做孫奇珍茶館啊，飲茶㗎，即係以前嘅茶館就係咁㗎。入去嘅喎，呢個係食嘢㗎。好彩先頭嗰度好食啫。喂，正喎！呢度好型喎，好型喎。呢個係朝頭早8點鐘開工。8點半開工，餐廳嚟嘅，有機會真係要嚟試下。我已經知道下一次要嚟中山係行邊度。依家睇下師傅係咪喺度做緊餅先，同埋已經停咗雨啦。原來師傅喺度整緊杏仁餅啊！現場製作真杏仁，咁樣整㗎。
好正喎！手工製作，正！現場手工製作點心啊，喺呢度做緊，飲茶正啊！入嚟之前我真係唔知喺邊度咁正嘅，中山步行街呢度，石岐步行街應該叫做。但係咧，我係真係諗住順路經過望一望咁，跟住就去飲咖啡啊！哇，好正喎，真係！又有餐廳，一定係要有餐廳嘅步行街先得㗎，但係又唔可以好千篇一律嘅，一定係要有自己特色。哪怕你係嗰間鋪頭改少少門面擺過嚟呢度食，都係食嗰啲㗎啦，遊客中意啊嘛！大家有機會真係嚟下嚇。於呢間鋪係賣桔餅㗎。即係嗰個餅咧做到好似一個桔咁，呢啲唔係一個桔嚟嘅，唔係金桔嚟嘅，呢個應該係一個裝飾物嚟嘅啫嚇。係呢啲就桔餅，呢啲食嘅咧就要攞個保鮮膜蒙住佢嘅。咁佢真係攞個桔嚟做啊，還是係應該係真係用一個桔嚟做嘅。有獨立包裝添，幾好啊！38蚊一包啊！仲要買3送1，又有一個飯店，冇錯啦！我要飲嗰個咖啡就係呢間四喜咖啡，但我記得我唔係揀呢間嘅噃，但唔重要嚇。呢度四喜咖啡公司，我記得我想去嗰間咧係喺公園嗰度嘅，我行埋先啦嚇，但係唔係呢間，仲有早餐添呢度。呢個係全日早餐喎，又飲咖啡加早餐咁嘅喎，又有意麵，又有燕麥酸奶咁喎，哇幾正喎！似乎咧連面前呢啲連鎖式嘅奶茶店咧都唔多嘅，有啊，唔似話某啲步行街咁一條路成條路都行到尾都係嘅。呢個係賣雪糕㗎，哦呢個係中山一個好出名嘅牌子做雪糕嘅，做咗好多年啦嚇，嗰度寫住1956。其實我咧90年先開始知道佢哋呢個牌子喺度食雪糕㗎，不過就裏邊未有客人咯，可能未夠鐘開工啫。於對面係賣奶茶嘅，冇錯啦，我真係整到好靚啊！同埋仲有呢個會唔會係孫中山先生嘅銅像咧？我相信應該係嘅，冇錯，中西藥局。孫中山先生以前係學醫噶嘛嚇，應該係啦嚇。呢邊係賣奶茶嘅，必飲奶茶喎，中山好吸引添，公仔好得意啊！佢有冇醜化矮化嘅？好得意啊！孫中山先生嘅公仔好有趣。呢個係賣呢啲奶茶啦嚇。年前呢啲鋪頭都冇賣咧，咁啊真係 perfect 嘅。咁但係你不能夠咁樣嘅，佢人哋都係需要擁有嘅。個係 Uncle J， 呢個係食麵包雞、麵包夾，即係裏邊嗰個麵包包住乳鴿咁嘅咯喎。哇，好有趣喎！仲有飲品添，呢個要試啊！算遠離咗步行街核心區域咧，呢度都有不少美食嘅。呢個係雙皮奶咧，以及係中山美食，譬如有龜苓膏啦、乾撈雲吞，乾撈雲吞好啊！魚蛋啦、炸雲吞啦，同埋呢個字我係唔識讀㗎，好明顯呢幾個字。OK， 飛圍餅同個煲仔飯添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呢個煲仔飯都係做咗好耐，唔係睇上邊寫住26年。所以我先記得，我記得喺步行街道附近有間煲仔飯做咗好多年嘅，佢寫喺1999年開始做，仲有蒸飯添，同埋咧真係好多四喜咖啡嘅喎，連鎖式㗎，我唔係嚟呢間四喜喎，咁鬼多嘅，仲有佢代言啊，佢應該係嚟唱歌哦。演唱會嘅推廣，3月14，仲有呢個唱歌同演戲都好好嘅歌手
如果冇記錯，應該叫 Ronnie， 佢專演嗰啲悍匪嘅。但係咧，佢另外一個身份咧係一個搖滾歌手咯。呢間而家變咗澳牛啊嚇，唔係，但我記得以前唔係呢個名㗎，因為係我記錯地方咧。澳怡牛奶食雙皮奶嘅，我記得以前好似可能我記錯啦嚇。終於嚟到我要飲嘢嘅地方，咁嗱呢個嚇，喂原來佢咧全部都係連鎖式經營嘅，我以為嗰啲獨立咖啡店添，同埋好似仲要未開門，啊唔好意思開咗啊嚇。孫中山紀念堂公園嘅對面嚟到啦，冇理由唔飲㗎嚇。哦，原來人山涼茶就喺斜對面嘅，呢度會唔會係總店咧？唔知啊嚇。買杯嘢喺呢度飲，坐住飲，有張藤椅坐住飲咯。咁有啲咩飲咧？有水牛奶咖啡，哇正喎！美式冇必要啦，我都識沖。拿鐵我都識沖。鮮美美式即係涼茶唔啱我，仲有檸檬茶，咁唔使諗啦，基本上都係水牛奶嘅。咦，仲有杏仁餅奶蓋喎，哦都幾有趣喎嚇！財神奶蓋，咁都係要翻水牛奶啦。水牛奶哦，仲有一揀豆㗎噃。同埋有畫蛇添腹啦，佢應該係嗰啲拉花啩，我估菌毒清科粒，唔知係咩嘅，冇搞咁多啦。哦，呢間分店都係有佢嘅宣傳海報，同埋上邊有隻呢個應該係一隻豬定一隻馬咧，唔知嘅。頭裏邊就係咁，都幾舒服。你又可以坐喺呢度啦，望住對面個公園。或者買一啲呢啲應該係冰箱貼嚟嘅，但冇寫價錢咯。又可以做書籤，呢啲會唔會係咖啡豆咧？應該係啊。掛耳5年包48，掛耳咖啡，明信片都唔貴喎，3蚊半一張咋，幾有型。坐喺個綠色嗰間咖啡店嗰啲賣嗰啲嘢好多啊，又仲有筆記本添，唔錯。上邊仲有好多藝人嘅相啊，真係好多。有啲位添，我婆好中意佢嘅。咖啡好唔好飲唔知啊，佢講明係唔滿杯啊嚇，中控偏酸，哎呀〜偏酸啲，緊要啊！有咁靚嘅環境坐住，咁舒服，咁悠閒，試下先啦。我都唔係好酸，標榜嘅咧係水牛奶嘅，確實咧飲起身啲奶味咧，同平時我哋買到嗰啲咧啲奶味係完全唔同嘅。係啊，真係有水牛奶嘅味嘅，同埋都仲幾濃添㗎。咁啊，呢個價錢又唔算係太貴喎。奶味係好搶嘅，搶咗啲咖啡嘅味咯。或者我未搞勻啦，同埋佢唔算太多冰。哇，個奶味好特別啊！咁啊，先頭見到有咁多分店咧，下次如果我再嚟中山嘅話咧，我見到佢哋分店咧，我係會再買嘅。尤其呢一個水牛奶呢一個，不枉我專程一路行晒成條步行街嚟到呢度飲。其實前邊都有分店，咖啡 OK 夠特別嗱，唔好簽咩類。如果沖得出嚟，我都沖得出嚟嗰啲味，唔使嚟買啊，18蚊係咪先？咁啊，望住公園幾好嘅。哦，唔可以停車喎！我上網睇仲話你可以揸車過嚟呢度㗎，因為停車好方便，係不能夠嘅。嗱，趕緊佢出嚟啦！阿保安哥哥，都幾客氣。部分咧，我哋就行過啦，接落嚟咧，
我就想去揾個商場行下，一來咧架車充一充電穩陣啲，其實唔充都得嘅。咁二來咧天氣又冇落雨啊，咁冇理由咁快翻嘅，因為喺呢度揸車翻都係1個鐘頭多少少，好快喎，幾好啊！有機會咧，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咁你如果係好遠嘅地方翻嚟喺澳洲，喺美國、加拿大咁，梗係唔係淨係遊玩廣州、佛山、順德、香港啊，過嚟中山行下。步行街呢度真係好正，我強烈推薦。仙樓食嘢嗰度都係唔錯，咁到中山唔單止淨係食仙樓嗰度做嘅乳鴿，我都未食嚇。步行街呢度真係好正。唔買行下都好，坐低飲杯嘢又得，買喺手信嗰啲杏仁餅翻去都係唔錯，唔似以前淨係賣嗰啲咁咯，係大家明啦，多咗好多唔錯、好有特色嘅餐廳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揸車去充個電先。咁石岐呢度呢啲路係會比較窄嘅。哦，左邊仲喺度醒獅添喎。好，接落嚟我哋去一個叫天悅城嘅地方，輕輕充一充電，去個洗手間。咁返廣州㗎啦嚇，喺度去天悅城大概係6分鐘就到啦。大概需要7分鐘。7分鐘。可能唔知會唔會係因為啱啱過咗農曆新年嘅關係咧，路面啲車唔算太多。有多個電子眼，專拍不按規定車道行駛。之前應該上一次嚟中山嘅時候咧，同老婆經過呢條路。哇！超級塞車，揾車位又揾唔到，最尾揾到要去前邊嗰度食西餐嗰度啊，先至有停車位啊。今日就好翻好多。咁我哋揸車咧喺大灣區咁多個城市咧，中山同埋珠海咧江門更正係揸車比較舒服嘅。你話冇車咩也未至於，但係咧。呢邊啲人揸車都還算可以啦嚇，咁江門我認為係最好嘅，嗰啲電雞冇咁瘋狂，好舒服嘅一種狀態。呢度就始終都有電雞。呢度就係我要充電嘅地方啦，應該叫大悅城，喜悅個悅啊嚇，應該喺呢度入去嘅。呢度幾旺喎商場。不過入咗去再講啦，我都唔記得以前有冇嚟。哇！呢個停車場爬山咁喎，呢度7樓咯喎已經。哦，終於揾到充電位啦！哇，黑麻麻咁啊！其實咧電咧又可以唔充嘅，我好想去洗手間。最緊要洗手間。睇下邊度係充電位啦，睇唔到喎。哦，原來喺呢度。我嚟充電，發現咗一個唔錯嘅餐廳，就喺充電呢層隔離嘅啫嚇。而家係差唔多12點啦，基本上滿座。下次有機會帶個老婆嚟試下，同埋喺度同大家講個題外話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度好空曠啊？呢度係咪一個好適合放無人機嘅地方咧？大家係咪發現我好似好耐未放無人機？記唔記得上一次係幾時？我記得㗎。首先咧兩件事情，第一件事情咧，好似而家廣州係禁止放無人機㗎，係要登記先得㗎。我係冇登記嘅，亦都冇批准嘅，咁我係唔會放。其一，我都好似喺廣州放無人機。第二就係、是、大家記唔記得舊年端午節之後咧，我就冇放無人機。事情係咁噶，我有一次喺順德大良應該係放無人機嘅時候咧，係爭啲撞到一個高壓線。咁當時係因為我當時開嗰款無人機咧，佢係避障嘅，佢冇避開。咁佢應該係感受唔到會撞埋去先至冇避開嘅啫嚇。咁佢如果佢感受到埋會撞到咧，佢應該係會避開嘅。不過
我飛過咗之後，啱啱喺兩條高壓線中間飛過，咁其實佢好闊嘅，都有我諗冇10米都有8米嘅啦，我唔知有幾多啊。飛過咗我先知道，哇！原來近到咁凄涼，當時都已經好驚好驚啦。咁啊原路返回冇事嚇，非常好彩冇事。但係如果撞中咗會點咧？不堪設想。咁我係一個有好嚴重畏高症嘅人嚟嘅，基於呢個原因咧，我就冇再飛過啦。我諗以後都應該唔會飛嘅。我無人機咧就有2部，有部舊嘅俾咗個表弟，表弟上次去江西，即係一望無際，乜嘢都冇嚟，擲落嚟都擲唔中啫。人哋嘅狗嘅話咧，嗰啲佢就飛咗下咯。係啊，咁啊呢個就係題外話啦。咁我都翻去啦，輕輕充個中電，因為我去洗手間嘅啫。個洗手間都好奇離嚇，下次有機會帶老婆過嚟呢度試下，咁啊順便亦都可以充電同埋飲茶。下集見，拜拜。下集嘅話應該會同老婆去買餸㗎啦，屋企都食乾食淨㗎啦。